好，大家好啊，我係 Alan 啊，我係 Jenny。我哋曾經做過一個嘅網上講座啊 ，Webinar 係講關於保險嘅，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咁呢個保險咧就係我哋同 Bupa 做噶啦。咁上次咧就講咧關於好多香港人都唔知道嘅關於喺澳洲嘅保險嘅一啲嘅事情。咁我哋上次咧非常之踴躍，有啲朋友都參加唔到。咁我哋今次咧就嚟緊喺6月中嘅時候咧，時間日期待定啊，咁啊大概6月20號左右，我哋定咗之後再會同大家講。咁而今次嘅內容大會講咩咧？就會講關於 extra 澳洲保險咧，裏邊有一樣好奇怪嘅嘢咧，叫 extra。咁喺香港我哋唔知咩嚟嘅，喺香港人係從來唔知。嚟到發覺原來咩叫 hospital， 咩叫 extra， 咁我呢啲 cover 咧，我哋完全唔明白，所以咧我哋花啲時間先可以明白係啲咩嚟嘅。喺呢一個 webinar 裏邊咧，我哋就會邀請啲朋友過嚟聽咧，就會講一次關於 extra 咧喺澳洲上面一個特色嚇，我哋應該點樣揀呢啲 extra，俾到我哋最好嘅保障。好喎，呢個都係我哋一路拗頭，即係每年要去加減，因為隨時可以加減噶嘛。加啲咩減啲乜嘢，同埋有時買咗嗰啲 extra 都唔用噶喎，嘥咗喎咁樣。係啊。咁如果你都有呢啲咁嘅問題，啱啊呢個。冇錯。咁同埋另外咧，就如果喺呢一方面你都有一啲你特別嘅問題咧，你又可以留言話俾我哋聽，我哋可以咧就等下講者咧佢可以準備下，即係去解答你哋所有嘅疑問咁樣，都係好事。都好啊，都好，係啦。咁我哋今次宣傳短短地話俾大家聽，我哋嚟緊有呢個 webinar，咁就留意我哋消息啦。好，OK，等你。